知啊，你都係要燒個黑色嗰啲位。我都係3步嘅。咁冇啦，輸硬。係咯，我都玩過。重新嚟嗰度嘅 setting 推出。你咁用啊？哦。點過關？等下先。我得翻最後。爆佢波嘛，冇啦，完咗啦。你想差少少就爭好遠。哇！要用券㗎。佢一定派俾你玩啫。係咪㗎？佢唔係。我試多次先。用咗佢啲券。本身都唔免費嘅隻 game。唔係啊，我分啊嘛，唔算免費。佢喺晒頂㗎本身。你咁佢點樣整走佢啊先？係咪咁樣？都啱嘅，你要落街。佢唔係落街喎，頭先佢燒咗2粒嘅喎。佢燒咗2粒㗎，可以。但佢冇爆佢喎，揾嘢爆。哦，揾嘢爆佢。咁樣得唔得啊？呢個打橫嘅，咁佢落晒啦。咁呢個可以有個打橫啊咁樣。呢個藍色打橫啊！打橫可唔可以就咁撳其實一清？可以喎。但係冇燒到喎。冇燒到咩？頭先佢喺上邊㗎，而家先跌落嚟㗎嘛。你要跌落嚟定係要打爆佢先？唔係要打爆佢，但係頭先佢喺呢度撳好爆佢都唔可以。咁我而家令到佢跌落嚟咪得咯。但我而家咁樣喐佢，係咪呢個咪會爆咯？照喐咗先啦，喐咗呢個唔係喐綠色喐過去，即係等呢個跌落去。呢個褪3格喎，可以褪咗呢3格先。呢個綠色嘅。哎呀，跌咗落去添。綠色，呢個跌咗落去，呢邊。哎呀，挨埋佢。係啊。呢個咯，仲有一個咯。呢個好嘥喎。嘥啊！第一個2個啫喎，爆到。1、2、3、4呢個都爆到。唔係，但係2個先，我將佢跌埋落嚟咪多啲咯。但係咪真係爆？頭先唔係嘅，爆到嘅，先試下跌埋呢個，整多啲先。但係呢個都冇嘢咁係跌落去。真㗎啦，呢度有1個，呢度有2個，都係爭4個。呢度就冇等呢個。撳呢個 refresh 先，呢個就跌落去清，即係大家呢個藍色入去嘅話，咁係而家跌落去清嘅。我跌落去都係一個方法，即係你覺得係爆佢係唔會清啦？爆佢係唔清咁試下咯。所以呢個係但係呢個都冇瞓落去啊！仲有10步，唔需要行先喎。呢度即係等啲藍色嘅。佢都喐到呢個，跟住佢就一齊落。哇！呢度好似好多嘢咁，但係佢又〜
啲全部誒噴一格啊！咁樣有冇獎啊？冇啦，佢係。誒試埋呢個，啊呢個有爆炸喎！咁嘅啦。有啲貴喎呢個，得翻一部啫喎。啊但係呢啲唔計部嘅應該。啊計㗎。係好殘好殘。好難玩喎呢啲，難玩過 Candy Crush 喎。我覺得 OK 嘅，我覺得有機會。真係有佢但係點解我而家唔會嘥咗佢？但係佢一開始已經冇試過喎。呢個等呢個好啲有其他會都有咯。即係呢個噴走佢先，我將呢個噴走佢。喂，點解唔咁樣噴咧？我將個波一樣啫嘛。唔係啊，兩行呢兩行一齊燒。有5個。因為而家又會變咗10字啦，唔知咩分幾多嘅。出好多。10字係咪因為有10人數？我講咗幾次啊？嚟！屌冇錄到機。我有。